好，各位嘉賓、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嚟臨粵劇曲藝推廣計劃嘅第2個工作坊，黃月生 crossover 唐滌生小曲與詞嘅完美邂逅。我謹代表香港浸會大學持續教育學院對各位嘅參與致以衷心嘅感謝。好啦，由於今日我哋節目好豐富啊，咁我都唔想花大家太多時間。咁我而家有請侯太為我哋講幾句説話，好唔好啊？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各位同學，下午好！好高興咧，今日喺呢度同你哋見面啦。呢個講堂咧就有250個位都坐滿啦。咁之前咧就有好多朋友就想入座，咁於是乎咧，我哋上個禮拜浸會大學啲同事咧就同佢哋安排咗一個直播。咁咧就呢家仲可以上埋 Facebook 嗰度咧，就安坐家中咧，大家一齊享受下呢落嚟呢2個鐘頭嘅輕歌妙韻啦嚇。咁其實咧就喺呢度咧，我就好感激浸會大學啲同事咧，其實佢哋做呢個工作坊都嘥咗佢哋即係額外好多嘅時間啦。咁喺呢度我就即係多謝佢哋嚇。咁另外咧，我哋有我哋嘅嘉賓啦，其實就好多嘉賓嚟到啊嚇，咁我都又唔能夠逐一多謝佢哋。咁咧佢哋有都會大學嘅朋友啦，有教育大學嘅朋友啦。咁其實我好高興啦，因為我哋咧其實係初哥嚟嘅啊。呢2間大學佢哋已經辦咗若干年嚇，亦都做得好好。咁我呢家咧就效法佢哋，希望佢哋多多咧俾我哋指教指教。咁樣咧，其實咧，我今日呢個工作坊咧，我哋有一個團隊嘅。咁呢個團隊咧，我覺得係一個比較新嘅組合。咁希望大家聽歌嘅時候就覺得啊，佢哋2個又一齊唱歌俾我哋聽喎。咁佢就係我哋嘅主講嘉賓文華小姐，係啦。咁咧就仲有阿阮德文先生咧，佢泊緊車嚇，咁啊未到嚇，咁啊阿鄧美玲小姐啊，係梁飛彤小姐嚇，同埋咧我哋嘅粵劇曲藝研習講堂導師，以及今日嘅音樂領導咧佘家樂先生。仲有我哋嘅擊樂領導咧，招日威先生以及我哋今日呢度咧少少嘅團隊，咁啊希望我哋你哋大家高興。咁其實咧或有啲人問我啊，你做乜會諗到呢個題目㗎咁嚇？咁咧就因為其實黃月生同埋唐滌生呢2位前輩咧，其實佢哋對於呢個粵劇嘅貢獻咧非常之大。咁我希望咧可以藉住呢個少少嘅時間咧，就除咗表揚佢哋啦，亦都將佢哋2個合作嘅小曲咧重溫俾大家聽下。希望大家咧就賞心樂事啦，聽到佢哋2個咁完美嘅歌曲啊！咁另外咧，其實中國人有一句説話：飲水思源。其實我哋唱歌嘅時候，有冇留意到我哋嗰首歌係邊個作？個詞係邊個填嘅呢？其實我覺得或者在座好多唱歌好叻嘅，有時常表演嘅朋友，或者佢哋未必有諗到。咁所以我希望咧，藉住今次個工作坊咧，其實我哋要認識多一啲我哋唱嘅歌嘅時候，邊個作嘅，邊個填詞。咁咧應該咧，你哋會更加投入啲，同埋有歸屬感啊！與此同時咧，我就覺得一套好嘅粵劇
我哋除咗欣賞台前嘅嗰個老倌嘅表演之外咧，其實成個團隊咧，每一個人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我希望藉住今次嘅工作坊，你哋可以諗到去睇大戲或者唱歌嘅時候，你哋會諗起啊，呢首歌邊個作㗎？啊，呢樣嘢邊個做㗎？咁我覺得咧，對於你哋認識粵劇咧，都係一樣好好嘅經驗嚟嘅。同埋咧，對於我哋大家一齊推廣我哋呢個文化遺產咧，認識多啲咧，其實係做得更加好。咁我希望咧，各位支持我哋浸會大學，多謝。好啦，不如我哋影一影個大合照先好冇啊？好，唔該晒各位。咁我哋跟住有請文華老師。多謝多謝。好開心，又好榮幸能夠喺呢度咧做一個主持啦。我唔叫主講，因為今日咧多數嘅時間咧都係俾大家去欣賞樂曲嘅。咁喺活動正式開始之前呢，容我介紹下今日我哋嘅兩位大主角。香港嘅粵樂大師黃月生先生，佢喺粵曲嘅創作同埋粵曲嘅教育方面，可謂係貢獻良多。唔單止創作咗大量嘅傳頌於世嘅粵曲，而且喺培養咗好多對曲藝界嘅人才。而唐滌生先生更加係本港著名嘅編劇家，喺為我哋香港嘅粵劇留下咗咧輝煌嘅一頁。兩位大師咧各自都有創作咧超過幾百個作品。我哋今日咧精選咗兩位合作嘅作品，係按住黃月生作品選呢本書創作小曲集增訂版1991年嘅版本，按住佢嘅年份嘅編排，以音樂嘅特色同埋詞景嘅配合，揀選咗其中嘅14個作品，而其中嘅12個作品呢，都係黃月生先生同唐滌生先生合作，而且所有嘅呢12個作品都係黃月生先生原創嘅小曲嚟嘅。我會逐一向大家介紹。咁咧就首先第一首介紹嘅咧就係1951年，我哋飛一飛先，係啦。1951年電影《紅菱血》上集嘅主題曲。《紅菱血》係唐滌生先生編劇導演嘅電影，內容反映咗軍閥時代當權者對貧苦人民嘅欺壓，女性喺封建婚姻裏邊嘅悲劇，拍攝嘅手法同埋取材呢，都係好有西方荷里活電影嘅風格嘅。所以呢首主題曲呢，可能係唐先生係要求黃月生先生有啲西洋風。所以喺1951年嚟講，呢個係非常大膽嘅創作。曲詞係按照故事嘅情節描寫女主角對情郎嘅試探，大家可以睇到曲詞啦嚇。咁亦都暗示咗自己有咗情人嘅骨肉，心恐被遺棄。曲與詞嘅配合，充分反映咗女主角與情人相會時嘅喜悅，以及對自己未婚懷孕嘅不安。呢首歌後嚟俾蘇翁先生填入咗《隨宮十載菱花夢》裏邊，字詞咧係有改咗韻腳，但係都係以荷花為題，但就變咗係借個花香嚟勾引楊岳將軍嘅內容，同故事前嘅關係就唔大。我哋不如今日一齊感受下呢支曲嘅原創意境。有請梁飛同小姐為我哋演唱《銀塘桃源》。
謝多謝。好啦，跟住落嚟送上俾大家，都係1951年嘅。唱嘢係嘛？testing，O 唔 OK？好。哎呀，唱多次，N 哥一於咁話啦。testing。一場嚟到唔好嘥咗。
大家而家係咪覺得呢首歌特別好特別？原來係咁西洋風嚇，原來嘅曲詞係咁樣嘅意境嘅。好啦，睇完個上集，我哋就睇下集啦。咁咧都係同一時間1951年呢個《紅菱血》呢個電影嘅下集主題曲《梨花慘淡經風雨》。呢首曲咧係講女主角咧被逼嫁咗俾病重嘅軍閥兒子沖喜啊，咁就被困喺呢個豪門嘅悲哀。呢首曲咧係粵曲咧好有特色嘅二反調嚟嘅，咁咧就會令全曲聽上去咧更加嘅凄苦。而詞中咧係先講出自己所處嘅環境，然後咧就以花自比，講到花雖然命薄，仍能隨水自由離去，但自己一生咧就被鎖喺呢個樓中啦。其中幾句：是人生應如此，抑或豪門多暴雷？一生能有幾重冤？一生能有幾重罪？歷劫滄桑誰所慮？人生到此何樂趣？怎得霧散煙消，重在晨曦裏？連續7個問題控訴社會嘅不公，自己嘅無奈。有請鄧美妮小姐為我哋演唱《梨花慘淡經風雨》。又怎知詞
傷心句，最堪憐，白髮蒼蒼，一夕杯中沉醉。善人生應如此，亦是豪門多堡壘。入那世能有幾重怨？一生能當幾重罪？歷劫滄桑誰所累也？人生到此可樂趣，怎得無散煙消話重在神氣內。多謝美玲姐。好啦，之後介紹嘅一首係1951年粵劇《豔陽丹鳳》裏邊嘅《渺渺仙蹤》啊。頭先講都漏咗講，一路以嚟唱緊3隻歌咧嘅原唱者都係方艷芬女士嘅。咁呢就係啦，芳姐黃月生先生幫芳姐寫咗好多好靚嘅曲嘅。咁咧呢一首豔陽丹鳳嘅故事背景咧係漢武帝嘅時代，不過咧黃月生譜寫嘅呢一首《渺渺仙蹤》咧用嘅咧係好現代嘅音符，係3連音嘅，有好多嚇。咁你大家睇有3連音，咁亦都有啲升半音嘅。咁但係呢個升半音未必就同我哋西方嗰個曲式係完全一樣。如果大家有唔明，大家陣間可以問我哋音樂師傅阿佘師傅啦。咁咧呢啲西方嘅元素。咁咧，西方嘅音樂元素咧，就好比較特別，喺黃生用咗。咁咧喺唐先生咧就按故事呢個歐奕夫人死後羽化登仙而去嘅情況，就寫出咗充滿仙氣嘅詞先嘅。上半段大家睇到寫景有仙鶴啦、山嶺、斜月、松星飛步、流螢，呢啲都係人間天上都有嘅美景。中段就轉去人物花與人嘅飄零，反映出弱女無力對抗橫家嘅災劫。結尾咧就由個人嘅痛苦上升到去人間整體嘅反思同埋祈願，願人間化作蓬萊景。由小我之情咧就走向大我之嘆啦。好，有請梁飛彤小姐為我哋演唱《渺渺仙蹤》。唔好意思啊，阻咗大家，我哋有少少技術問題咧，為咗等直播嘅朋友咧有更好嘅體驗咧，我哋調啲咪嘅音量先啊。唔好意思啊。15咧就推到5，其他樂器咧就1咪、5咪，加到5提升。好大，多咗啲。咁就接咪就細啲。細少少，2都可以細啲，其他樂器都推，其他2、3、4、5、6、7嗰啲都推大少少。OK，試先。你陣間可以喺度教咯。
啦，好快嚟到下一首，亦都係1951年嘅作品，係粵劇《龍鳳花燭夜》嘅絲絲淚小曲，亦都係方艷芬女士嘅原唱。曲名呢，相信係由其中一句絲絲情淚透羅裳而得嚟。原唱曲咧喺網上幾乎我就揾唔到啦，可以聽到較早期係1954年譚善紅姐嘅同名作品，但係曲詞係唔一樣嘅，即係個唱詞唔一樣嘅。我揀咗呢一支嚟介紹呢，係因為呢，唐先生後嚟多次翻填呢一隻歌，而最出名嘅莫如我哋成日聽嘅《幻覺離恨天》尾場嗰句入孤單係咪？大家都好熟啦。咁咧，相信好少人咧聽過呢首曲嘅原始嘅曲詞，所以咧我特登揾咗呢首歌出嚟。咁有請鄧美玲小姐為我哋演唱《絲絲淚》。好啦，跟住落嚟介紹嘅係1954年粵劇《春燈與線行》裏邊一首小曲，叫做《驚鴻鈴》，亦都係方艷芬女士嘅原唱。呢一支曲咧係頗具牌子味道嘅小曲嚟嘅，因為中間夾雜咗好多啲指定鑼鼓位啊，留有空間咧俾演員咧去做身段嘅。例如咧呢個曲詞中有偷偷望啦、庭前望啦，就可以利用鑼鼓位咧去做一啲偷望嘅身段。驚鴻無處傍，亦都可以利用鑼鼓去表達欲前欲退皆不可嘅無奈心境。而家我哋會請粵劇曲藝研習講堂嘅學員朱玉蘭小姐為大家演唱呢首《驚鴻鈴》。我邊抬頭偷
前一對火龍，我好比魚坐落浪，又好比風捲那殘花落滿銀蓮跟住呢，介紹嘅呢一首係1956年粵劇《洛神》嘅《凌波令》，亦都係方艷芬女士嘅作品。唐先生喺呢一支小曲裏邊，唔單止融匯咗曹植洛神賦對洛神嘅描寫，更加參考咗元代趙孟頫題洛神賦圖。我下邊係原詞嚟嘅，咁大家可以睇到。我同顏色嘅地方呢，就見到咧唐先生係有融入咗原呢一個趙孟頫曲詞嗰個詞裏邊嘅內容，去化成一支小曲嘅。咁黃先生呢，即係黃月生先生呢，就依照咗詞境寫咗一首充滿仙氣嘅樂曲，尤其喺幾處音樂嘅過門嘅地方呢，經過黃月生先生嘅好特別嘅處理，會令到觀眾聽落去就好似踏在浪中而行。而呢隻歌傳唱咗70年，都仍然覺得好新鮮嘅一種嘅曲式。我哋有請鄧美玲小姐為我哋演唱《凌波令》。
珠邦一冰煙月不勝好啦，跟住要介紹嘅係1956年粵劇《六月雪》嘅其中主題曲嘅一個小曲，都係方艷芬女士嘅原唱，係6月初3寶誕香。咁一支小曲呢，已經將竇娥自從與夫分別之後嘅種種遭遇呢詳細説明，係一支文字十分樸素，但係十分之凄怨動聽嘅小曲。而家我哋由今日嘅活動總監策劃同埋統籌指導侯黃碧影女士，為大家演唱6月初3寶誕香。六月初三寶誕香，霧霧下，悄悄下，亂會唱。3年不打雨，天時寒。人見家欠食糧，家姑日節也悲愴。未能捱，幾受風寒，哪知有戚采花風，自作多情看，他用理由婆婆想吹個小妻火。蒼天下，我3日夫妻愛未忘。佢算太妄想，定當不能相強。鳳蝶未去夫逼嬌花，與佢配鳳凰。誰知也那歡花謝，如夢一場。欲奪阿嬌慘中傷，務令我家姑快辭讓。婆婆得脫開來
跟住要介紹嘅係1956年粵劇作品《牡丹亭驚夢》嘅一支遊園曲啊，即係第一場嘅主題曲，原唱者係白雪仙同埋任冰兒嘅雙旦合唱嘅歌。咁呢一首咧，大家一定好熟悉啦，而且咧其中有幾句咧係一生愛好是天然，恰三春好處無人見。良辰美景奈何天，賞心樂事誰家園，係直接咧移植咗原創者湯顯祖喺《牡丹亭》裏邊嘅詞入樂，係毫無違和感嘅。咁好相信呢一隻歌咧係先寫咗詞，咁由黃月生先生咧再去編曲嘅，咁係將昆曲嘅嗰個節奏同埋調性係化入咗粵劇裏邊，令呢支曲咧有好多身段可以發揮嘅空間。今次咧我哋亦都係有請粵劇曲藝研習講堂嘅學員黃周燕小姐咧飾演杜麗娘，梁鳳瓊小姐咧就飾演春香，由佢哋為大家演唱呢一支曲嘅，有請。生愛好是天然，恰三春好處無人見。哎呀，蝴蝶燕聲聲去那邊？哎呀，小姐飛咗去蓮藕塘啦！哎呀，銀塘初放冰透蓮，冰透蓮，暗香生水電。小姐啊，唔係荷香，係一棵大梅樹啊！係啊！哎呀，春香啊！我有個願望啫。你有個願望啊？你願乜嘢啊，小姐？我願死後清飯是梅之言。哎呀，大吉利是咯！良辰美景奈何天，賞心樂事誰家園？燕子來時，
呀，小姐唔好啦，點解你仲是傷春之句嘅啫？唉，觸景傷情，怎不教人如此呢？你唔好講呢啲嘅說話啦。哎呀，小姐啊，你睇下牽色幾好，兩神美景，有情天，傷春已令萬意要說。小姐啊，哎呀，嗰邊有個千秋啊，不如你當下千秋仲好啦。哦，係啊，妹旁有花錢。當上東牆，我換取回轉。點解會多咗個是那兩個字呢？因為我睇到唔同嘅版本啊，咁呢，就所以呢，我都擺埋出嚟俾大家睇啊，有咁樣嘅有一啲係有呢兩個字，即係我唔知道最初唐先生佢係會想點樣，但係而家我哋多數聽嘅就跟翻恰三春好處啦。好啦，跟住呢，我哋要介紹嘅係1957年粵劇《帝女花》嘅其中暗喻嘅首主題曲裏邊嘅一支小曲，叫做《雪中燕》。呢一首咧係我非常喜愛嘅一支小曲，由起色開始就俾人一種好蒼涼嘅感覺。唐先生嘅詞咧，每句都透露咗嗰個角色嘅孤清冷，襯托出咧前程不復嘅嗰種悲涼。我哋有請梁飛彤小姐為我哋演唱《雪中燕》。能同命。
好啦，繼續係1957年嘅作品粵劇《花田百喜》裏邊嘅《花田遊》。咁咧，亦都係任冰兒白雪仙女士同埋任冰兒女士咧兩個合唱嘅原唱曲嚟嘅。呢一支曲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春蘭咧連續用咗漢粉桃眉好似你芙蓉面，鳳仙花好似你嘅桃唇染，丁香茉莉哪及你皮兒亂，楊柳枝又點及你腰兒軟。一大堆花嘅形容詞，令人感受到咧百花盛開嘅春日，又感受得到咧小姐美豔嘅容貌。呢支歌我哋由粵劇曲藝研習講堂嘅學員黃素娟飾演劉月英，吳美香飾演春蘭，由佢哋為大家演唱。如此風光，真是榮之不足，換之有餘。明明是一幅丹青圖畫，端的是萬萬手指難盡，千千不依或難言，楊柳絲又好似款擺黃金線，花田望山那含麗煙，看那粉牆亂落啊胭脂片。看粉桃眉，好比你芙蓉臉；鳳仙花，好比你嘅桃唇染；丁香茉莉那及你皮兒亂；楊柳枝又點及你腰肢軟，楊柳枝又點及你腰肢軟。好啦，跟住嚟介紹嘅呢係紅燭淚，呢一個係唐滌生先生呢為1959年嘅唔係1951年嘅粵劇《搖紅燭法佛前燈》嘅主題曲嘅其中一支小曲嚟嘅，係由紅線女主唱。據黃月生呢一個作品選呢本書，佢提到呢，月生先生曾經講過創作呢支曲咧係得到咗唐滌生先生嘅勉勵。唐生咧寫咗呢首詞，然之後咧就附咗封信寄咗俾黃月生先生，希望佢咧能夠將呢一隻歌咧成為呢個傳世之作。而
而呢支曲一面世之後咧，就真係震動樂壇。自此咧，黃月生先生就更加崇拜阿唐生咯喎。後嚟唐先生就多次重填呢支歌嘅。咁最出名咧，當然就係後嚟嘅1959年嘅電影《紫釵記》重填民生詞，就係用咗呢一個小曲，而且佢仲用咗同一個韻，甚至重用咗其中一句詞，就係呢一個苦相思，能賣不能賣。咁令到成首曲詞嘅意境咧，就從好哀曲咧，就變成咗浪漫嘅民心曲。咁所以我今日喺度咧，希望能夠同梁非彤小姐為大家送上《紫釵記》啊，呢一個1959年電影《紫釵記》重填嘅詞，咁咧就裏邊嘅紅燭淚一段。未寫民心句，先露紫玉釵。刺出鮮落血，和墨寫情話。願盟初定，莫相猜。此今見難破壞，任天荒地老，莫折此紫玉釵。好相思，能買不能賣。此相思，紫玉與相隨，在莫兩分解。應念我壞身，使郎抄破明白。願作雙劍蝶，情深永無懈。一直因心記紫釵，踢成長係竹。那得在途難。哇！時間過得好快啊，差唔多就嚟到最後嗰幾首啦。咁咧頭先講過啦，因為兩位大師嘅合作咧，就冇乜點原創過咧生旦嘅合唱曲嘅。咁咧之前頭先我哋一路唱落嚟咧，都係黃月生先生嘅原創小曲，唐定生先生填嘅詞，但係咧我就揾唔到佢哋寫嘅生旦合唱，所以咧我就揀咗後嚟填詞嘅呢一個《紫釵記》，咁就自己霸咗隻歌嚟唱，同阿非彤唱啦。咁但係我哋今日請到阮德文先生嚟到，冇理由唔俾佢唱隻歌嘅係嘛？咁所以咧我就揾到呢一隻咧由黃月生先生寫嘅呢一個嘅曲啦。咁咧就為呢一個1975年為英華年粵劇團
南宋鴛鴦鏡寫嘅陪衣情。咁呢首曲咧係由盧丹先生填詞，亦都相當膾炙人口嘅。咁有請袁德文先生、鄧美玲小姐為我哋演唱《陪衣情》。姑娘，身軀要緊，你就放心背吧。如此說，奴家潛月了。火土焰，飛紅豔陽桃花面。朝背羅衣，不那自然。心中似熱火朝天，來將後將前，分隔也相連。既不是咁遠，又不是防線，空感衣乍凍，怕雪苦乍熱，那時怎算姑娘何事啊？我不慎被火灼傷，故而腹痛啊咯。姑娘既被火灼痛，不若就由我效勞呢？那又怎好意思呢？你又何必拘禮呢？拿來背吧。啊！異鄉人煙，初接溫馨了意念，只聞芳澤也飄然，我身兒在這邊，雲兒在那邊，我暗被愛磨纏，玉里絲還亂，這是緣妙觀，不是風月電，更不是無陵園，怎能成就如花卷？這般嬌，這般豔，除卻是神啊！
方才呢一首歌咧係由原唱者咧係李寶瑩小姐同羅家英先生，係佢哋嘅佢哋首開山嘅劇目《南宋鴛鴦鏡》嘅嚇。咁咧就請得阮德文先生嚟到，冇理由唱一隻咁少嘅，係嘛？咁咧我哋咧就揀咗一隻黃月生先生原創嘅小曲，並且係親自填詞，亦都可能佢係佢最後一支嘅原創曲，係為林錦堂先生寫嘅一支陳姑追舟》裏邊嘅一段獨唱曲，叫做《憶言》。咁有請阮德文先生為我哋演唱《憶言》。係美玲先生前面有段口白嘅。哦，有段好口白哦。咁OK 啦，咁我要講翻啦。原來呢隻歌咧原創咧係其實係有兩位一齊唱嘅，係何道瑞卿女士同埋林錦堂先生合唱嘅。咁我以為冇佢哋會刪咗，所以我就冇講到前邊。唔好意思，但美玲美玲姐，咁由美玲姐咧幫手講埋幾句口白，多謝。輕舟迎風雨，輕波濤，潘郎在望兒。潘郎慢走，潘郎慢走。妙想夢魂更自憐，秋江中心水亂，痴心女啊，空教人憐。天啊天，若見蓮，早歸轉啊，妙想與你結逢亂。我哋演唱嚟到呢度咧，差唔多去到尾聲啦。但係咧，話到明今日係一個黃月生先生嘅差唔多係一個作品嘅小曲嘅演唱，咁一定好多音樂上大家有嘅問題咧係會想要提出嘅。我將呢個時間咧交俾佘家樂師傅嚟到介紹下我哋樂隊，亦都係講下今日音樂嘅特色啊！好 testing。好，咁啊，演唱部分咧嚟到呢度咧就告一段落啦。咁而家咧我先借我嘅口咧，咁我就再介紹一下我哋仲有其他幾位嘅師傅嘅。咁我哋咧揚琴嘅師傅咧就陳詠希，係咪？笛子嘅師傅咧吳浩然，琵琶師傅朱曉林，係啦，有個彈電丸嘅師傅叫吳家瑤，啊，同埋一個打羅查嘅咧就叫做黎漢賢嚇，係啦。咁其實音樂嘅分析咧，我諗咧即係威，介紹咗啦。咁音樂嘅分析咧，真係嘅，音樂嘅分析咧要另外揾多2個鐘嚟講嘅。
嚇。咁但係咧，我而家咧就即係輕輕都提講一講我自己嘅感受啦。即係而家咧，即係你會見到黃月生老師一個咁嘅音樂家嚇，同埋一個唐迪生老師一個填詞家嚇，編劇嚇。佢哋以前咧嘅緊密咧係好密切嘅嚇，好密切嘅。咁咧佢亦都會有埋一啲嘅演員啦，大家係一個即係好似一啲三角嘅組合嗬嚇，仙姐、任姐嚇、唐老師，佢哋喺三角嘅組合嘅。咁咧，我會諗點解而家冇嘅咧？好似嚇點解而家冇嘅咧？嚇我自己有一個少少而家嘅咁嘅感受啦，就係咁啊！而家大家個個忙啦，好少咁樣聚埋一齊啦。咁啊又有部電話好方便啦嚇。咁啊大家寫嘢係咪都少咗啊？寫字寫文字都少咗。我都有個咁嘅感受嚇。咁啊可能串英文咧，而家咧串到咁上下咧，啲字已經彈出嚟啦自己嚇。咁所以即係科技咧就會令到我哋人類咧就有啲放低咗落嚟嚇，有啲懶惰嚇。咁咧咁我都係非常之感受就係好深嘅，就係我係希望咧大家，我係好斗膽咁呼籲大家咧放低嗰部電話嚇，多啲同大家交流嚇，多啲面對面嘅交流嚇，多啲出嚟見面飲茶食飯嚇，咁啊多啲寫翻啲嘢嚇。咁啊我係好即係而家點解而家少咗人寫嘢㗎，真係㗎嚇。而大家亦都我知道在座好多寫嘢嘅朋友，寫嘢咧唔使怕，一定會有人攞嚟同以前啲人比㗎啦嚇。咁但係咧就一定冇得比嘅嚇，因為冇辦法啦，大家背景唔同嚇。可能而家出年寫嘢嘅嗰度好多我見到好多都係可能忙碌咗半生去到退咗休啦我中意呢樣嘅藝術我得閒出嚟寫一寫係一個咁嘅情況。咁但係佢哋咧，佢哋創作呢啲創作嘅時候咧，佢哋正值壯年20-30歲嘅情況之下，咁所以好多咁多嘅優秀嘅作品。而當時我哋嘅大氣電波亦都係好多電台啦，無時無刻都係播住呢啲嘅曲啦，咁大家就會耳熟能詳，就會聽到佢入晒腦啊。咁好似而家我哋而家創作新嘅作品咧，我哋好難咧會入腦。咁個原因就係我哋可能做一次就完，做2次就算，亦都好難再揾地方重現。呢個係我一個少少嘅感受啦。咁而家咧我就想設立一個 Q&A 嘅環節大家聽完一個咁嘅講座之後咧有咩感受或者你覺得有咩想補充一下，或者你認識佢哋嘅認識唐老師同黃老師咁啊，認識唐老師就應該難啲啦如果你認識唐老師咁，你都有一定嘅資歷㗎啦或者好多有啲係認識黃老師嘅，我知道在座有啲係黃老師嘅學生係啦，我亦都歡迎你哋講一講你哋嗰陣時同黃老師上堂嘅時候嘅一啲嘅點滴，你亦都可以分享一下咁我哋粵曲粵劇研習講堂嘅同學咧你哋咧有咩問題亦都歡迎你哋提出，好嘛？有冇人舉手？快啲，主動啲！如果唔係我點你哋㗎啦，我點名㗎啦。有冇啲黃老師嘅學生你哋舉手子紅美玲姐請。你係，我好開心咧，今日有呢個機會去唱老師嘅歌。咁我係黃月生老師嘅學生，咁佢幫我打我嘅根基咧，都係黃老師同我打底嘅。咁我哋一上堂咧就唱翻啲鐵馬銀婚紅鸞喜黃寶村等等。咁佢一定規定你點樣唱腔，所以咧佢唔會任得你唱嘅。佢好規律，我係要咁樣。沿住呢條軌道去做，咁所以以後我唱親呢啲歌咧，我就係用翻佢嗰個模式。咁但係呢個根基係好好嘅。咁我有啲講下黃老師佢個作品啦。其實我哋咪聽到好多蹦嚓嚓嘅歌係好多跳舞嘅歌咁我聽佢講咧，因為其實嗰個年代咧好興夜總會佢哋好多位樂師咧、名師咧都喺夜總會嗰度去玩音樂，咁同好多西樂嘅名家，所以佢吸收咗好多呢啲跳舞粵曲。所以黃老師佢好多嘅歌咧都係蹦嚓嚓3拍子嘅紅鸞喜啦，
噔嚇，咁係佢哋吸收咗好多新嘅嘢咯。咁就同埋頭先阿嘉樂咧都講咗團隊嘅問題，其實我都覺得係應該要嘅。以前咁多好嘅作品係一個團隊啦，有好嘅作家啦，好嘅音樂名家啦，好嘅演員啦。咁當佢哋講戲嘅時候咧，就算前後台嘅工作人員都一齊嘅。咁係一個好嘅作品係一個靠個團隊去創作。咁好希望而家即係我哋往後啦，都係好希望有咁樣嘅組合啦，大家可以去大家溝通下啦，包容下啦，咁就將會有啲新啲嘅作品啦。同埋新作品咧都係要好多時間去磨練嘅，唔係一出就係成功嘅。咁就算以前嘅好多名劇名曲都唔係一出就得。就算《牡丹亭驚夢》，我聽講老師，譬如朱師傅、朱永祥師傅佢哋講喺當年觀眾係唔接受嘅嚇，因為大家都睇咗好多比較通俗啲嘅戲啊，咁文雅嘅戲、咁斯文嘅戲咧，觀眾好似有一段距離，咁佢哋都係需要一段時間咧先至去融合啦。咁所以有啲新作品咧都係要大家接受啦，無論演員啦、觀眾啦，大家都俾啲空間大家交流下。好，唔該晒。好，美玲姐啱啱講到咧，即係佢學唱歌啦。其實我哋學唱歌咧，一樣嘢真係好緊要嘅嚇，就係我哋嘅公車啦。見到公車咧，好多同學咧都已經頭都大埋啦。我識唱咪得咯，我聽咗好多次，我記咗入腦咪得咯。好多嘢咧，其實公車話到俾你知嚇，公車話到俾你聽嗰隻歌嘅走向嚇，嗰隻歌嘅旋律係點樣嚇，佢原本嘅面貌係點樣，你都會發現咧，好多時候我哋而家啲譜咧嚇，同啲錄音咧其實有出入嘅嚇。咁我啲譜咧，即係大家當可能記錯咗一個音，或者我哋擺錯咗一個釘板嘅時候咧，當我哋冇去求證嘅時候咧，咁呢個錯嘅版本就會一路咁樣流傳落去啦，係啦。即係我好似你話恰善那你可以補充下喺邊度揾出嚟嘅？即係恰善那三春嗰個位，你喺邊度揾出嚟嘅？善那嗰個兩個字嚇？即係揾到一個版本係有嘅嚇。咁後嚟其實點解呢兩個字冇咗咧？其實可能好多個原因嘅。可能就係嗰一日唱過一次冇咗，咁就錄咗落嚟。咁大家後尾咧翻嚟咧就聽咗落去，咁可能呢兩個字從此就冇咗啦嚇。好多個咁樣嘅情況嘅其實。好啦，子紅，我見到你舉手，你坐正中間，你舉手，我想俾你出嚟分享一下。因為咧，子紅而家都係一個都大家都會見到佢有啲嘅新嘅作品啦嚇。咁我都有同佢有過幾次嘅合作嘅，咁亦都歡迎你分享一下。咁你又係咩平台之下同黃老師接觸呢？大家好，我係黃子紅嚇。咁咧，我咧其實咧就係好多年前咧喺中文大學讀書嘅時候咧，就係跟黃月生老師。咁係佢咧係第一個教我唱粵曲嘅。咁黃老師咧，的確真係一個好好嘅音樂家。咁當時咧，佢教我哋嘅時候咧，佢係俾我哋有機會去表演啦。但佢俾我哋表演咧，當時咧係一班好出名嘅音樂師傅，廖森啦，我記得嘅就有咩張寶慈啦呢啲咁樣樣。但係咧係完全免費嘅，俾我哋喺咧中文大學崇基學院嗰個嘅 chapel， 即係嗰個禮堂裏邊去有呢啲嘅表演嘅機會。咁頭先咧唱嗰首咧南宋鴛鴦嘅嗰個貝衣情咧，其實就係咧羅家英先生同埋李寶瑩小姐咧，當時咧佢哋就係喺中文大學嗰個嘅禮堂個 chapel 嗰個一個教堂嚟嘅，喺嗰度原唱喺嗰度收音嘅，就係最原始嗰首嘅貝衣情。咁所以咧，而家咧坊間咧都有好多咧就係誤傳啊，話呢首歌咧係譚色平先生寫，其實就真係盧丹寫。所以剛才咧就文華小姐用到嗰本書咧，其實就係我哋一位嘅師姐林麗芳小姐咧，佢係即係輯錄咗所有黃月生老師所寫嘅歌曲，咁喺嗰度咧就所寫嗰啲名咧就全部都係正確嘅。咁講到我自己去創作咧，其實就即係非常之失禮各位嚇，真係，因為咧其實咧我就跟黃月生老師嘅時候，因為都係比較年輕啦，嗰時都係大概19歲、20歲左右啦。其實佢講呢嘢我冚唪唥都唔明嘅，
佢講啲上句下句我全部唔識嘅，因為我自己咧就唔係讀中文系。咁我係好多年之後，即係大概真係接近，好似佘家樂所講，接近退休嘅年齡咧，先至開始對即係粵曲產生興趣，即係寫粵曲產生興趣。咁但係當時咧，黃月生老師咧已經係離開我好多年㗎啦。但係咧當時咧，我自己有一種嘅感覺，因為我同黃月生老師都好親切嘅。我真係有一句説話就係《帝女花》裏邊所講嘅：你且向泉台求父母，你就會有神恩把玉滿乎。咁就係憑住呢一句，我覺得黃月生老師雖然離開咗我好多年，但係如果我而家去執手寫粵曲咧，佢會幫我嘅。咁我就係憑住呢個信念咧，一路慢慢逐啲咁樣寫。咁希望咧大家咧都會喜歡。其實咧我有一首嘅小曲咧就係夜鶯怨，咁我都係填咗喺我寫嘅一首嘅歌裏邊叫做《琵琶淚》。咁希望大家都喜歡，亦都記憶黃月生老師呢位名師嚇。多謝。係啦，貝伊情啊，第六聲啊，只有呢個選擇嘅啫嚇。貝伊情第六聲，貝啊，貝伊情冇其他選擇嘅啊，冇貝伊情，冇貝伊情啊，貝伊情啊，必須係啊，係啦。哇，咁啊，子雄你嗰個感受就真係好深喎啊！自有神恩把玉碗扶，我諗唔到咩字，老師會教你嘅，係。咁我哋都講啦，即係其實以前啲朋友咧，嗰啲好似唐老師嗰啲，佢哋嘅創作水平咧係非常之高嘅。點解咧？佢哋中文嘅水平，佢哋其實用咗好多中文嘅技巧嚇，有好多嘅比喻啊，即係我哋可能花田遊嘅時候，佢會攞好多花嚟嘅比喻啦。因為我哋好似花咁樣，我哋都好多嘅花語啊嘛嚇，即係佢哋會善用咗呢啲嘅技巧嚇，即係例如話你負心一定係邊個啊？黃灰、陳世美啊，一定係呢兩個㗎啦嚇，即係用呢啲嘅比喻咧。仲有利益都係㗎，負了小玉子差愛情啊，有時又會有人鬧下利益嚇，係啦，即係佢會用好多呢啲咁嘅比喻，令到你知道當刻嘅事，你又知道嗰件事嘅喎啊，你會知道嗰件事，你會知道嗰件事，然後你就會知道呢一刻講緊啲乜嘢啦，係咪啊？好啦，仲有冇同學想分享一下我哋班嘅？星期一班嘅 Stanley， 我要點名啦 ，Stanley 分享一下。Stanley 咧，我哋班裏邊咧嘅一個即係嘅百科全書啊，佢哋都係好中意研究呢樣嘢啊。我哋俾個咪你分享一下。星期二班嘅你準備啦嚇。OK， 大家交流多啲啊嘛。我成日都鼓勵我哋每一場演出之後咧，其實都可以多啲咁嘅交流嚇，由你哋去講下，我哋有咩做得唔好啊？有咩覺得做得好啊？有咩聽過？大家好，我叫謝仲成，咁家老師成日都叫做 Stanley， 就因為我覺得好奇怪嘅，就係因為我做嘢咧就係用英文名啦，當然，咁但係我學粵曲嘅時候咧，老師咧就唔係叫我中文名嘅，就已經開始用咗英文名，咁我哋都覺得奇怪，點解我哋學粵曲係唔係講中文名係講英文名？咁亦都因為咁咧，就係我認識阿嘉樂老師之後咧，咁阿嘉樂老師咧知道我哋叫 Stanley 嘅，所以頭先話 Stanley 咁我就係退咗休先學粵曲。咁但係你問我自己嘅感受咧，就當然啦，譬如有黃月生老師啦，咁唐迪生老師嘅詞啦，咁點解我會學粵曲咧？我真正係俾阿唐老師嗰啲詞，尤其是嗰四大名劇裏邊嗰啲詞咧，係令到我係即係佢一唱出嚟嗰刻咧，我係感受到成個畫面嘅。咁所以變咗就係我係醉心於去學粵曲。咁就等於佢話阿老師話我好多嘢都知，就係因為我自己本身中意粵曲。咁譬如有陣時第啲粵曲寫咗啲嘢落去，咁有啲係引經據典咧。咁我就會抄佢出處啊，點解會咁講啊？所以阿老師就話我好多嘢都知，原因咧就係我係好中意粵曲。咁亦都希望話咧，在座咁多位咧，如果對粵曲有興趣咧，係可以去即係深入啲嘅。我覺得學粵曲咧係對自己嘅中文係會有提升嘅。多謝大家。好。辛苦你啦，俾我擺咗上台啊！真係嘅，多睇啊，多聽啊，我哋多求證，
都要求證嚇，唔係踢波求證嚇，揾嗰個答案出嚟嚇。遇到唔明嘅嘢，我哋揾個答案出嚟嚇。揾咗一個未必一定啱嘅，我哋揾多幾個嚇。嗰啲錄音咧會話俾我哋知答案嘅，好嘛？星期二班係黃素娟，你坐咗喺邊度？黃素娟係，你有咩感受啊？喺嗰邊，我哋俾個咪你。咪咪準備啦，朱玉蘭係你㗎啦。因為咪咪都係好中意呢樣嘢嚇。咁我都係一個初學粵曲嘅同學啦，學咗都掹車邊3年啦。咁由粵公車譜係0開始啦。即係好多謝阿佘老師啦，即係教我哋，咁變咗而家可以睇到公車譜啦。我以前要寫晒1、2、3、4簡譜嗰啲哆唻咪落去嘅，咁而家嗰張紙可以好乾淨㗎啦，就唔使寫呢一個。咁同埋好多謝侯太做今日呢一個工作坊啦，因為我哋真係喺學粵曲嘅時候咧，都冇注意到頭先侯太講嘅邊個係作曲啦、作詞啦，同埋好似阿黃月生老師咁出名，原來咁多歌都係佢寫嘅。咁我哋其實真係咁淺資歷嗰啲咧，我哋係唔知嘅。咁所以今次咧就真係覺得係大開眼界嘅。咁變咗我哋喺學粵曲呢個過程入邊咧，變咗我哋又多咗一啲小知識。咁我哋第日咧，相信我哋以後每學一隻歌咧，我哋都會留意啲歌係邊個作曲啦、填詞啦同埋讚曲。我哋最近學嗰隻歌都係阿佘老師讚曲嘅，係咪？唔係，做音樂設計啫。音樂設計啊，係啦。所以我哋嗱好多嘢我哋都要慢慢去學啊，即係係啦，腔口嘅設計。係啦，咁變咗好開心，我哋有成為呢個學員嘅一份子啦。咁希望大家共同努力，我哋亦將呢個文化繼續傳承落去，好嘛？多謝各位同學。係啦，咁啊多謝侯太啦，咩已經唔使講啦，多謝侯太，多謝。其實除咗多謝侯太啊，多謝咁多位嘉賓今日嚟臨之外咧，我哋好多謝浸會大學嘅所有同事嚇，即係嚟揸住咪呢個 Daniel 行緊落嚟呢個。Daniel 哥哥嚇，佢哋都係浸會大學嘅同事嚇。呢個我唔知叫咩名啊 ，sorry。Eugene 你就係 Eugene。OK， 係多謝 Eugene 佢哋，即係喺搞一個 workshop 好唔容易嚇。OK，咪咪。好開心今日有咁嘅機會喺度同大家見面，真係要多謝侯太同埋佘家樂老師。我係好幸運地，佢開夜晚班，我先可以參加。其實我好恨參加呢個班好多年㗎，但係因為我要返工，所以咧日頭班咁唔可以成日請假㗎嘛。咁啊唯有等啦，等，終於等到夜晚班，咁就可以上堂。上堂我真係好慶幸我入到呢一班，因為佘家樂老師係一個好認真嘅老師。佢唔單止係教我哋喺曲藝上邊演繹。有好多基本嘅一啲樂理，佢都不厭其煩咁教我哋。大家唔好以為學唱粵曲就係朗朗上口，唱得好聽就得。如果我哋對曲式或者故事裏邊背後嘅內容，或者有好多裏邊嘅樂理有明白咧，其實肯定你哋會唱得更好。千祈唔好覺得悶。其實佘老師好好嘅，佢只係少少咁滲落去，所以唔悶㗎。咁啊，大家咧，我啊賣下廣告，希望可以咧繼續參加我哋呢個班。咁我哋有星期一、星期二嘅晏晝班同埋星期二嘅夜晚班啦。咁我真係好多謝侯太，因為我覺得一個粵曲愛好者或者中意粵劇藝術嘅，能夠無私咁樣奉獻佢自己嘅時間、金錢、心力嚟到去支持，我覺得大家應該大力鼓掌俾佢。因為呢種熱情咧，好多人咧只係霎眼嘅啫，能唔能夠一路持續落去咧？我覺得侯太有呢種堅持，咁啊好多謝侯太。咁另外我自己覺得咧，哇，黃月新先生同埋唐迪生先生直情係我超級偶像啦。咁我哋都係廣東人、香港人，其實我覺得我哋好幸福、好幸福、好幸福。因為好多海外嘅華人或者世界各地嘅華人，佢哋冇我哋香港人。你諗下，你哋一晚可以去邊度欣賞啊？高山、新翼、舊翼，舊時有新光、西九、荃灣、葵青，哇，幾多地方任我哋聽歌、社區會堂。
我哋係揀到，哇！真係今日你去邊度啊？啊，我去嗰度。聽日你去邊度？仲要走場添喎。咁你諗下，我哋香港人幾幸福咧？咁我好多海外嘅朋友咧，其實佢哋一年唔等得有幾多次機會去睇粵曲、聽粵曲嘅。咁我希望香港嘅粵曲、粵劇界嘅朋友加油，俾心機，學好啲。我哋咧就為我哋傳承落去咧，可以盡一分力。多謝佘老師，多謝後太，多謝咁多位觀眾。其實我想你分享下呢個講座嘅感受，你做咩枉我咧？啊！不過聽到係開心嘅啊，即係見大家都好投入嚇，最緊要投入開心嚇，咁啊，所有嘢都值得啦。OK，咁啊，仲有冇？有冇？喂，美玲姐，繼續請你繼續。不過都差唔多啦。真係好多謝後太啦，同埋亦都成全有人啦。阿佘老師啊，咁年青啊。好啦，咁啊今日又講翻黃月生老師，因為我想分享多少少。咁頭先阿子紅姐姐講咧，初初老師教都唔係好知係乜，其實我都係初老師，全部老師教我都咩上下句啊，咩以往啊，乜我都唔知。咁就你起咗音樂我就識唱啦。但係黃老師教我嘅錄音帶我未曾揼過，所有老師教我錄音帶未曾揼過。咁啊到我近年再聽翻，哎呀原來係咁嘅啫，點解嗰陣時唔明㗎？咁啊有時咧係一個階段嚟嘅，唔使心急嚇，大家要俾啲時間，俾啲耐性。好啦，咁啊講翻黃月生老師同埋唐滌生老師佢哋嘅合作。咁啊有一個小插曲啦，其實好多人都會知道嘅。庵語裏邊有一句餐餐都食銀芽和白菜，咁呢一句咧就係黃月生老師嘅手筆嚟嘅，因為咧佢哋阿唐滌生老師，哎呀諗極都諗唔到呢句點寫啦。咁啊黃老師咧就話，不如咁啦，餐餐都食銀芽和白菜。咁呢一句咧就係黃老師嘅手筆。咁同埋咧佢哋嘅合作咧，譬如我哋香腰啦，香腰嘅裝台秋思啦，係黃月生老師喺台灣搜尋翻嚟嘅塞上曲，我有冇講錯？我希望冇講錯嚇。同埋紫釵記嘅春光花月夜啦，都係黃月生老師係搜尋翻嚟嘅。咁因為我哋最早期嘅劇本都係菌花啊、幫枉啊。咁啊，自從有咁多位樂師靚，即係高級高資歷嘅樂師咧，佢帶咗好多小曲啊，好多靚嘅曲詞過嚟。咁啊好啦，唔好阻咁多。夠啦，驚阻住 overrun。唔阻，係啊，冇 overrun 啊，而家係唔夠鐘，唔係都差唔多啦。唔係點解咧？係。呢係一件好可愛嘅事嚟㗎。我喺好多年前咧，我先生喺醫院嗰度做嘢嘅，咁佢突然之間有日打電話俾我，阿妹，快啲即刻嚟醫院，咩事咧？原來咧，唐滌生先生嘅太太謝曼霞小姐咧入咗醫院喎。佢話你嚟靜雞雞探佢啊咁喎。咁我啊膽粗粗啦，真係去山頂醫院咧，咁敲門入去喎。我話我中意唱京戲啊。嗰時我唔識唱粵曲嘅，咁我同我先生都係唱京戲嘅，唱旦嘅。咁咧就同佢講，佢話唱首香腰聽下先啦。咁喎，一埋嚟就唱啦，跟住又要唱蘇三起解俾佢聽喎。咁啊，謝曼霞女士咧非常愛護唐滌生先生啦，亦都可以向佢致謝，因為佢其實教咗我哋好多嘢，有好多其實咧喺粵劇裏邊嘅粵曲裏邊嘅編撰咧，有好多嘅靈感都係謝曼霞女士咧，其實給予唐滌生先生有一啲即係佢嘅妙思嚟嘅，呢個係咁。係佢嘅女人啊，當然係。咁佢亦都將好多京劇嘅一啲知識，其實俾唐滌生先生咧，我哋借鑑去寫更加好嘅呢個粵曲啦，同埋係呢個昆劇都係，佢都將呢一方面嘅知識咧，亦都俾唐滌生先生。咁啊，向謝曼霞女士致敬，同埋向唐滌生老師致敬。我想問直播間有冇朋友問問題啊？喺度睇緊直播，有幾多人睇緊直播啊？我哋未有問題。野花未有，係請你好。我小學6年班喺香港就係間雙喜戲院睇呢個山浪 music，就學識咗咩叫哆來咪發嗦。咁我小學6年班喺學校啲音樂堂咧，我都有教，但我從來都唔會記得。如果阿佘老師可以寫一首小曲可以流行到公係乜，車係乜，咁由細個開始咁唱咧，我諗對推廣粵曲係好有大幫助。
第二個問題就係我希望阿美玲姐可以考慮下將阿黃月生老師嘅教導嗰種方式，你再做啲導賞或者工作坊，等我哋可以原汁原味聽下黃老師係點樣教。因為我知道我由我開始聽粵曲同埋即係從事粵曲工作以嚟，都係聽好多人話黃月生老師係 the top of 嗰個音樂老師，但係我真係冇機會原汁原味聽過黃老師點樣教。如果美玲姐嗰啲錄音帶真係得嘅話，我覺得係國寶嚟嘅。珍藏錄音帶，分享下好嘛？多謝大家，多謝多謝。唔係，我覺得要做嘅嗱咁啊，靠阿倫波亞教授呢啲大學級阿全哥啊呢啲咧，即係會覺得呢個題材要做嘅嚇嗱，俾條橋你攞錢啊嚇我啲錄音帶咧係老師鬧我多嘅。咁我哋到時逼咗佢啦，即係鬧你嘅時候，我哋逼咗佢。即係呢個題材咧，或者呢啲嘅錄音咧，其實好珍貴嗬。咁我哋趁而家呢個科技咁好嘅科技咁好嘅大網絡，我哋將佢記錄翻落嚟揾一個大家方便啲嘅平台大家一撳入去咧，可能可以聽翻咁而家聽翻咧，我諗係有啲電台啦有啲電台應該以前訪問黃老師嘅電台啦。侯太係咪你想做啦？唔係，其實咧，黃月生教學咧有40集㗎。我大約10年前咧，其實喺一個戲曲台嗰度咧，隨時揀到嚟聽嘅。因為我聽咧就同我自己老師劉永全老師啦，我比較下兩位老師，因為其實黃月生老師咧係我師公嚟嘅，不過又唔想講咁多，好似你都知啦，沾佢嘅光咁嚇。咁所以咧，我其實佢可以 download 咧有40集㗎嚇，係佢當年喺電台嗰度教。不過我見到近呢幾年就好似冇咗嚇，咁就我諗如果大家有喜歡嘅咧，或者可以去電台問佢哋，應該有儲埋嘅。係啊，有40集。另外仲有咧，如果你哋真係喜歡黃月生前輩嘅音樂咧，就我亦都當年咧早幾年喺呢個商務印書館嗰度有黃月生嗰啲 CD 嘅，全部係音樂演奏嘅。其實我都買咗好多隻收藏嘅。咁呢間或者冇啦，係咪？咁不過講到呢啲，我話提供少少路線俾你哋有心人去抄佢出嚟聽下都有。係啊，我記得有講過嘅，即係有喺電台係有嘅。好啦，最後啦，如果喺粵曲裏邊揀一隻永垂不朽，應該100年後都仲有人識唱嘅粵曲，你哋會揀咩咧？大家一場嚟到咧咁大家都開下金口啦，可以我哋用一個大合唱我哋作為呢個今日嘅講座嘅一個 rush 呢個工作坊嘅一個收尾咁我哋請阿文華，可能佢有少少補充下，我等佢補充一下先。我補充埋最後幾句啦。咁咧，其實喺黃老師同埋唐老師兩位名家嘅合作裏邊咧，影響我哋後邊好深嘅。除咗有一啲原創嘅作品，所以頭先我哋唱嗰啲啦。咁其實咧都有一啲咧，我哋係叫做係將改編同埋啲古曲嘅整理嘅作品嘅。頭先阿美玲姐都已經介紹咗係譬如《春江花月夜》啦，同埋我哋即將要講嘅呢一首叫《妝台秋思》，都係蔡常曲嘅其中一段咁咧就係為呢個帝女花向腰一首佢用咗一支曲寫晒成個故事。咁咧喺活動之前，我哋不如一齊合唱呢一支1957年由黃月生整理嘅琵琶曲《妝台秋思》，唐先生填詞，任劍輝、白雪仙女士首唱嘅《香腰》，咁以圓滿結束我哋今日呢個完美嘅邂逅。非常好。咁我哋有請咁多位嘉賓今日演唱嘅嘉賓，我哋上台，我哋一齊領唱下半場我使唔使？
明珠萬火映花王。此斷腸花燭夜，不須是淚伴身旁灑醉。落花滿天蔽月光，借一杯付戰鳳台上，帝女花帶淚上香，願喪生會謝爹娘，偷偷看，偷偷望，佢帶淚暗悲傷，我們大驚惶，怕駙馬色亂鳳杯，不敢信愛伴我臨泉陽。全心盼望能同合作，鴛鴦裏相會傍，泉台上再設新房，地府陰司裏再覓那慶陽滿巷。花謝金信藏，花燭夜難為駙馬入砒霜。江山被災劫，感先帝恩千丈，與妻想相求民帝安。將柳陰當做芙蓉漿，明朝駙馬看新娘，夜半挑燈有心作窺狀。地老天荒，情況永開之王，願與夫妻共拜相交杯舉案。遞過金杯，萬熱輕上，像披上大雷，放落葡萄上。合歡與君醉夢鄉，碰杯共到夜台上，百花官替代殮妝，和馬卡墳冇收藏，相擁抱，相會傍，相知有樹透露帝女香。帝女花，長伴有生樂，夫妻死去樹也同無恙。
今日多謝晒各位光臨，多謝晒各位。各位，我想影多張大合照，好嘛？好。影咗呢張先。有影邊張先？影呢張。好，起前都。哦，邊個？起前好啊，OK。起前多兩步好嘛？唔該晒。冇問題，冇問題。等等，等等。等緊。好，可以啦。咁多位，OK，你準備。好啦，嚟多張啊。OK，準備咗嚟啊。OK。好，再多張。好多謝你。好，多位一齊啊嘛。早晨。Thank you。好，咁多位，OK，俾個笑容我嚇，影多兩張，好，再嚟，最尾兩張嚇，好，last，好，多謝大家。